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我從佛法中獲得了驚人的利益》，我係 Shirley，今集嘅主持。今日好特別喎，點解呢？因為兩位姊妹花咧好年輕，我由細睇到佢哋大嘅，其實係出世到而家嘅。咁而家咧佢哋已經青春無敵啦，20幾歲嘅少女姊妹花，歡迎 Melody 同明明 Lyris。Hello，我知道咧你兩位姊妹花咧就學咗佛都好耐啦，你就14歲皈依，你大概8、9歲皈依係咪啊？咁咩驅使你哋學佛啦？其實，想知多啲就睇我哋嘅第一集啦。其實我哋第一集咧有講咗好多我哋點解會學佛啦，同埋我哋喺學佛裏面其實路程當中我哋學到啲乜嘢嘅，咁我哋嗰度都有講好多。好啊，阿明明啊，我知你咧就好細個就有一種皮膚病係咪啊？即係你已經糾纏咗好多年㗎咯喎。其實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係發生咗咩事咧？咁其實我咧就喺差唔多小4嗰一年咧，就開始皮膚就出現問題嘅。咁嗰陣時咧就會係可能我界損咗少少啊，或者俾蚊咬咗啦咁樣，跟住我就會突然之間發到好大咁樣嘅。咁就可能會嗰個一細粒就擴到好大啦，咁樣又會流膿啊、又剩啊咁樣嘅。咁嗰陣時都幾嚴重嘅。咁但係我就嗰10幾年就不停反反覆覆有事啊，可能出現咗問題就去睇醫生，咁好翻啦喎，跟住過咗一陣又嚟過咁樣，就不停地反覆咁樣10幾年咁樣，咁就直到去到2、3年前啦，大概即係可能我18、19歲嗰陣時咧，咁就成件事就再嚴重咗好多啦，仲嚴重咗。係啦，咁嗰陣時咧我就係皮膚病啦，咁樣就擴到好大啦，咁嗰陣時我睇咗好多唔同嘅醫生啊，咁樣我睇西醫啊、中醫啊、自然療法啊、即係艾灸啊，即係乜嘢都試過晒咁樣嘅。咁嗰陣時睇極咧都好唔翻嘅，咁就一直都係即係每一個醫生都同我講，我又唔即係都斷唔到究竟我係咩事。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話我係牛皮癬，有啲人係話我係細菌感染敏感咁樣，即係咩都有。咁每一個醫生都會叫我做唔同嘅嘢，可能呢個叫我戒嗰樣嘢，嗰個叫我唔好做呢樣嘢，即係好多嘢。咁我乜嘢都做齊晒嘅，但係即係嗰陣時係直情去到個位係我淨係可以食雜菜，即係唔可以落鹽，乜都唔可以落，就咁就落個水度跟住食咁樣嗰隻。咁去到嗰陣時啦，咁我嗰陣時直情係我嗰陣時揾咗份暑期工，咁我最後做咗1個星期，我就唔可以再做啦，因為我要留喺屋企，因為嗰陣時好嚴重啦，即係我着衫可能都已經會黐住啊，或者咁樣，即係好辛苦咁樣咯。咁就睇咗好多醫生都好唔到咁樣咯。咁屋企人點咧？即係屋企人知唔知道呢件事啊？同埋家姐係應該都會唔會知道個妹咁辛苦，有咩可以做到咧？其實係啊，其實我記得嗰陣時就係即係明明我哋每一次有個新嘅醫生話，呢個療法會好㗎，咁我哋全部都會好興奮咁樣去試啦。咁然後但係最後反而去到最後，我記得你係連類固醇都敏感，即係佢已經搽類固醇都會對類固醇，但係類固醇其實係致敏感嘅。咁所以啲醫生其實都諗唔通究竟係發生咩事咁樣咯。同埋我記得最難嘅時候係你當時其實身體上面每個部分嗰啲癬其實都係唔同樣。即係有啲可能係有膿，有啲係可能淨係紅，有啲係可能淨係甩皮，咁所以啲醫生都完全斷唔到其實發生咩事咯。咁嗱，明明我知道你兩姊妹咧，其實各方面都好優秀啦嚇，學業上啊各方面都係好令人生充滿希望噶嘛，係咪？咁你而家得到咁個病，其實你會唔會覺得係，我有冇辦法咧？我可唔可以改變咧？即係會唔會好痛苦咧？咁。當時咁當然，因為呢個病我係好痛，即係好辛苦嘅，即係呢個病本身自己都辛苦嘅。咁因為佢皮膚病啦，咁可能有陣時會好痕啊，或者可能見到爛晒，你個心都會好煩啊，或者會好緊張啊！死啦，會唔會蔓延㗎？我會唔會上到塊面度㗎？會唔會好唔返㗎？咁樣即係我都有好多呢啲嘅煩惱嘅。咁但係其實除咗呢個病帶俾我嘅痛苦，咁其實另一樣嘢令到我更加唔開心或者更加痛苦，而係反而係我覺得我自己呢個病或者我自己對家人帶來嘅負擔咯，反而係咁，即係第一樣嘢啦，就係錢啦咁樣。咁我睇咁多醫生，食咁多藥，咁其實都係花咗好多錢嘅。咁喺呢方面我都好內疚嘅。咁另一方面就係我睇到我屋企人
為我好擔心啦，即係有陣時佢哋都會唔想俾壓，即係佢哋都好好嘅，即係佢都唔想俾壓力我嘅，但係就係都會見到佢哋見到我即係好翻未啊，跟住望住worse 咗嘅咁樣，咁佢哋要壓抑自己，唔想俾壓力我，咁反而會令到我更加大壓力咁樣，因為我就話死啦，咁我就好想快啲好翻啦，即係我再做多啲啦，即係點樣，我想快啲控制好我個呢個病，咁就唔好再使錢啊，唔好再令到媽咪擔心，唔好再令到我家姐擔心啦咁樣，所以嗰陣時係。我乜嘢都好想好努力咁樣去做嘅，咁因為譬如醫生會叫我，皮膚病其實情緒好影響嘅咁樣，咁佢就會叫我，你多啲正面啲啦，多啲開心啲啦咁樣，咁所以我嗰陣時都成日都逼我自己，我開心啲，即係我要感恩屋企人咁錫我，咁想醫我咁樣，同埋皮膚病好小事啫，即係可能其他人啲病會好痛嘅或者點樣，咁其實我都好彩啫，好小事啫咁，所以我就會成日都逼我自己要開心嘅。咁我記得嗰陣時係有陣時係即係一係就病埋喊啦，或者有陣時講話有啲人係問我幾聲，跟住我就會忍唔住喊，但我忍唔住喊，我又要逼我自己唔好喊咁樣，所以到成件事就係咁樣，真係好緊，即係好辛苦咁樣嘅嗰陣時。好辛苦。係啦，所以嗰陣時嗰個壓力係好辛苦，所以其實係嗰陣時個痛苦係都好大咁樣咯。咁屋企人咧點樣同你分享呢個痛苦咧？可唔可以做到咧？佢哋都唔得嘅咁樣，係咯，即係我諗我嗰個苦其實主要係嚟自於，可能我由細到大都會覺得，我好多唔同嘅方面我都可以控制到嘅。譬如我唔想令到家人擔心或者點樣，我就會我想讀好啲書，咁我就努力去讀好啦，咁我就會可以控制到呢樣嘢。或者可能我要去做課外活動，我做呢個比賽，我想贏，咁我就要努力啦，讀書努力去練習啦，係啦，咁我就好似都所有嘢都控制到咁樣。咁直到呢個病就。我有嘗試去控制，一開始即係可能一開始唔同屋企人講咁樣，我自己去睇醫生，想快啲搞掂佢就算啦咁。或者我戒多啲口，做呢啲運動，我會覺得我可以控制到。但係我之後就發現其實呢個病我係控制唔到嘅，連我自己嘅情緒我都控制唔到。咁嗰陣時其實係好無助嘅，就即係可以好體驗到佛教即係會講嘅苦咯，就係即係你。知道自己喺苦裏邊，你都知道，因為你自己帶俾你屋企人或者身邊人嘅苦，但係你做任何嘢你都脫離唔到，所以咁其實嗰陣時係即係都幾痛苦咁樣。咁最 worst 嘅時候係點樣樣？即係最嚴重嘅時候，你有冇話邊一刻你係覺得點樣做咧？有邊個可以幫到我咧？冇人幫到你。係啦，即係如果我以一個家姐嘅角度嚟睇啦，即係我同我妹都關係幾好嘅。我覺得我成件事情裡面學到感受最深刻嘅就係，我記得有一晚咧係已經好嚴重。我哋點樣知道佢真係已經好嚴重咧？就係佢以往咧嗰啲皮膚癬都淨係會喺手同腳嘅，但係嗰一晚咧佢已經蔓延到佢嘅身都係啦，即係佢個肚啊，佢成個背脊啊，佢啲頸已經係啦。咁去到佢突然間有一日，直情同我講話，媽咪家姐，我覺得我氣管好似有啲腫啊，我唔係好透到氣。其實去到嗰一下，我就真係第一次諗到，原來我真係有機會會冇咗個妹嘅。咁去到嗰一刻，其實我就好深深感受到，就係你望住一個你好愛錫嘅人，望住佢痛苦，但係你乜都做唔到嗰種無助感咯。即係我嗰一下就知道，其實人真係好冇用咯。因為你甚至你可以講到話，如果係發生喺我身上就好啦，等你唔好受苦。但呢樣嘢根本你自己都做唔到。咁所以去到呢個感覺，我就真係好深深咁體會到人嘅嗰種無力感。咁頭先家姐講到啦，你嗰晚黑好辛苦，直情喉嚨都差唔多唞唔到氣係嘛？你會唔會覺得自己隨時都會俾死神召喚咗佢咧？即係冇辦法啦！你當時好唔恐懼咧呢樣嘢？係啊，即係其實嗰一晚就係已經係去到我睇咗好多個醫生啦。咁其實好多醫生都同即係靜靜雞同媽咪講咁樣，即係話其實你個女真係好唔對唔住我，我真係救唔到佢，即係我真係唔知佢點解會咁樣啊咁，即係我唔知可以點樣解決咁樣。咁我記得嗰一晚就係即係好似家姐咁講啦，即係我就 feel 到我少少喉嚨即係有少少即係腫脹咁樣嘅。咁我都 realize 即係我都發現死啦，其實就嗰下真係
即係隨時走就走咁樣。即係我記得嗰一晚就係我媽咪啊、我家姐啊或者我姐姐啊，佢哋都會輪流入嚟敲門，跟住就問我今晚使唔使陪你瞓啊？你有冇事啊？咁樣。即係我記得我嗰下就話唔使啦咁樣，因為我都發現就係、其實就算佢哋陪我瞓啦嗰晚，只要我個喉嚨再腫多少少，佢真係閂埋咗，跟住我嗰下氣上唔到，我就死咗㗎啦。咁係真係一呼一吸。咁其實有邊個喺我身邊其實都幫唔到我咁樣。咁我嗰下係有好大嘅感受嘅，我真係好體會到無常呢樣嘢。咁但係雖然我係面對住生死，但係其實我自己都好震驚。其實我當時其實都比我想象中平靜嘅。咁因為就係之前我一直都好想控制我嘅病情啦，即係我會我想點樣做啊，點樣即係想佢好快啲好返。但係我嗰一刻就發現其實我真係控制唔到啦。即係我點樣即係我已經做到我最好，我都係控制唔到嘅時候。當我接受咗呢樣嘢嘅時候，反而我之前有嘅痛苦反而就冇咗咯，就反而就係有一種平靜。咁當然都有驚嘅，即係當然我認真諗，哇！我真係有機會死喎，咁我即係點都一定有啲恐懼，但係都俾我想象中平靜，因為我覺得咁都冇嘢可以做到㗎啦，咁樣。哇！阿明明咁後生啦嚇，都可以面對生死啦，咁平靜喎。咁我想問一問阿家姐，你當時同媽咪咧，你哋隨時會冇咗個妹啦，媽咪隨時冇咗個女係，咁你覺得點樣去面對呢樣嘢咧？會唔會好衝擊咧？好激動咧？其實我嗰時望住媽咪咧，我都覺得幾出奇嘅，因為咧，即係你會可以想像到面對住咁大件事啦，身為一個媽咪一定係好緊張啊，可能好情緒化啊、喊啊，可能嘗試揾好多唔同嘅方法啊咁樣。咁但係其實面對嗰一晚嘅時候，我望住我媽咪，其實佢係好冷靜，即係我記得佢啲醫生全部都同佢講話冇辦法㗎啦嘅時候，佢走咗入去我妹度問佢點啊，你想唔想入醫院啊？跟住佢就話我唔想入醫院。咁好啦，咁你早啲休息啦。咁同埋佢就最後問咗佢一句嘅，佢就話：明明人生係咪真係好無常啊？你睇下你安排咗本身幾個月之後就諗住去法國留學啦，過一個月又開學啦，你而家連聽日都唔知過唔過得到。即係呢個平靜係我覺得對我嚟講係一個好詫異嘅一件事情嚟嘅，而我覺得呢一樣嘢都係我哋因為我哋一家一齊學佛學咗咁多年。我哋學埋嘅一啲唔同嘅道理，去到呢一啲生死關頭嘅時候，反而就用咗出嚟，反而就係大家發現其實你執着咁多嘢都係冇辦法，因為好多嘢業力啊、因緣啊，其實好多嘢根本就唔喺你控制範圍之內。咁所以反而我哋嗰一刻放下咗，大家就真係嗰一刻就可以離苦得樂，可以好平靜咁樣去面對，冷靜咁樣去面對一啲問題。咁明明啊嗱，我而家見你咧皮膚滑滑靚靚啦，又見唔到有啲咩疤痕喎嚇。咁之後發生咩事？點解有咁大個轉變咧？可唔可以家姐講下，或者係明明睇下發生咩事度？其實係嗰一晚啦，即係真係發現冇辦法嘅時候咧，咁我媽咪就去求佛陀師傅加持。咁我第二日朝早即刻就收到媽咪電話，就話你今晚即刻買機票，你就即刻要飛去美國啦咁樣。我當時都冇諗啲咩，佢就好咯，咁即刻 book 機票就去可以做到啲咩就做啲咩啦咁樣。咁去到美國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喺側邊等求見佛陀師傅啦。咁其實我望住喺個帳篷度，我又冇電話啦，又乜都冇得做啦。咁我就坐喺度嘅時候，其實望住好多一大班嘅佛弟子入去又出嚟，入去又出嚟。其實佛陀師傅連食飯嘅時間都冇，即係我去到等到我諗我嘅時候已經係差唔多12點幾1點凌晨。而佛陀師傅當時仲係冇停過咁樣不停接見弟子，其實我當時真係好感動，覺得佛陀師傅真係好慈悲嘅。咁去到輪到我啦，有機會入去求見佛陀師傅嘅時候啦，佛陀師傅就同我講，佢話其實係因為明明多生以嚟嘅一啲冤親債主，去化為冰膜喺佢嘅皮膚上面，由佢身體裡面開始攻擊佢，想攞佢命嘅。咁我當時就即刻諗到係喎，因為明明身體上面皮膚咧，佢最後係真係發現一塊塊咁樣，好似唔知乜嘢，總之一塊塊咁喺佢啲皮膚上面一笪笪咁樣，唔知咩嚟嘅。咁所以呢啲都係就係所以點解啲醫生睇咗咁多次都斷唔到症，因為佢哋都冇見過呢一啲嘢咯。咁
咁當時佛陀師傅咧就俾咗1加侖嘅法水我，叫我咧要拎翻去俾明明用嘅。咁我當時啲法師見到我捧住咁大樽1加侖嘅法水，佢哋都呆咗。哇！你有乜可能可以拎到翻去香港啊？因為美國其實海關係好嚴噶嘛。去到最後咧，我係有一大個篋，裡面淨係得法水嘅啫，係乜都冇嘅。咁當時好神奇，就係翻到香港咧，打開個篋，佢淨係有張紙仔話有開過個篋，亦冇人要打碎啦，冇人質問過究竟我呢啲裏面係咩嘢嚟㗎啦，咁就好順利就翻咗去啦。咁我好記得其實翻到去屋企嗰下望住佢已經精神咗好多啦，比起我走嘅時候，我就話發生咩事咧咁樣。咁其實你嗰陣係大概係，即係我走咗嗰幾日，其實你係點咧？係，其實你走咗之後，其實我已經覺得即係精神翻啲嘅咁樣。咁同埋嗰陣時係我身上面唔同地方咧係會出現咗啲疹啦，即係類似嗰啲即係一格格嗰啲咁樣。咁出現咗之後，但係咧我唔理佢咧，佢幾分鐘咧又冇咗咯喎，跟住就喺另一個地方又出現咯喎，跟住嗰一陣又冇咗咁樣。係，跟住就家姐翻嚟嘅時候，其實我都已經係幾精神啦，就喺度打機。話你當晚去到美國之後，其實阿妹咧已經受到個加持啦，所以佢個身體已經有好轉啦。係啊係，同埋我當時我好記得我喺美國嘅時候，我望住即係喺求見佛陀師傅，然後望住有咁多法師咁熱心去幫我重新將個1加侖法水再 pack 入啲細樽度，各樣嘢其實我當時真係好堅定覺得佢今次一定會好翻，所以我嗰一晚凌晨3、4點翻到酒店，我就 send 咗個 message 俾我妹，就同佢講話：你今次一定會好翻，唔使擔心。咁而好快，我記得好快，你一開始用咗個法水，你好快就已經消晒啦。我諗1個星期到就開始退，跟住之後就可能1個月內就啲印都差唔多冇晒咁樣。跟住你開學都完全冇問題，係。你兩姊妹咁後生就經歷生死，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啲觀眾，不論佢係佛教徒或者係未曾學佛嘅朋友，分享下呢？阿明明你講先。我係好感恩南無第三世多杰羌佛，對我嘅慈悲加持，令到我嘅業力可以往後退。對我嚟講，我覺得我好深刻學到嘅嘢就係，首先第一就係佛學上面嘅道理啦。就係呢啲道理令到喺我哋平日上面面對好多唔同困難嘅時候，俾到我哋一個工具去點樣面對，同埋點樣去調節自己嘅心念，去可以好平靜咁樣去面對事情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我親眼睇到佛法嘅威力咯，即係我有好多呢一啲病，其實好多醫生權威嘅醫生，佢哋都唔知道可以點樣做嘅時候，係真係只有佛法先可以幫到。咁所以對我嚟講，就係佛學同佛法完美嘅結合，就喺呢件事情度好深深咁體會到。今日好多謝呢兩位咁年輕嘅姊妹花為我哋分享生死經歷，而佢個媽咪卓瑪之前亦都講過，佢揾過所有嘅醫生去醫 Liris 嘅病，但係都無能為力，冇一個醫生可以做得到。當佢哋知道明明嘅病好返，佢哋簡直覺得呢個係一個奇蹟，係冇可能發生嘅事。作為佛教徒嘅我，覺得呢個絕對唔係奇蹟，呢個係真實不虛嘅佛法。